Hello，我哋今年咧6月嘅時候咧就去咗德國嘅柏林同慕尼黑1個禮拜嘅。咁咧呢條片咧我哋真係追上進度啦，終於唔係下年先出啦。咁我哋首先咧第一站咧就係去咗柏林先嘅。咁喺柏林機場咧出去市中心其實都好方便嘅啫，都係搭佢哋嘅地鐵或者火車就已經可以去到市中心噶啦。咁咧首先咧我哋就要喺呢一部機度買飛先啦。咁其實就係買呢一張單程飛就已經可以噶啦。咁咧喺上車之前咧，大家要記得喺呢一部機度打咗卡先喎，張飛。如果唔係咧，如果佢哋 check 起飛上嚟，見到你冇打卡咧，都係當你冇買飛噶。柏林就係德國嘅首都啦，咁亦都喺歷史上咧，其實係非常之出名嘅。咁因為咧就係佢列有一道就係柏林圍牆啊，而柏林圍牆嘅倒下咧就係標誌住呢個冷戰嘅結束啦。咁而我哋嘅酒店咧就咁啱咧就喺其中一橛仔嘅隔離啊。咁因為柏林圍牆咧有咁有歷史性啦，咁有好多嘅藝術家都會喺上面進行塗鴉啦，表達佢哋嘅諗法咁樣啦。而當中最著名嘅咧就係呢一幅兄弟之吻啦。咁我都喺度即係略略咁講一講個歷史啦。咁其實咧柏林咧當時喺二戰之後咧就係分咗做4屆嘅。咁其實當中3部分咧就係由西方國家所管轄啦，一部分咧就係由前蘇聯所管轄嘅。咁所以當時喺冷戰嘅時候咧，前蘇聯為咗就係諗住係操控晒成個柏林啦，咁所以就係喺佢嗰個部分嗰度起咗個圍牆啦。咁所以啲德國嘅市民佢哋要出入嘅時候咧，都係要經過個圍牆啦，亦都有啲哨站去檢查佢哋嘅。咁所以咧，除咗柏林圍牆之外咧，喺個市內亦都有唔同嘅哨站咧，都係個景點之一嚟嘅。感受完啲咁沉重嘅歷史之後呢，我哋就去下商場行下啲鋪頭，輕鬆一下啦。咁呢喺行商場嘅期間，我哋就發現咗一個好搞笑嘅地方，就係咧呢一個商場呢，佢係有個上滑梯喺入邊嘅。咁其實本身我都想玩嘅，但係見到咁多小朋友玩呢，我都唔夠膽去玩。哇！咁行咗咁耐咧，個肚開始咕咕響啦。咁我哋咧就梗係要去食個靚晚餐啦。咁嚟到德國咧就不外乎就係豬手同啤酒。咁我哋咧當然就試一試佢嘅豬手啦，配埋啲酸菜係幾好食嘅。咁仲有咧，我哋就試咗佢當地名物啊，山豬肉包啊。咁點解呢度可以食山豬肉咧？因為咧德國咧佢就係咧呢啲豬咧就係經過嚴格嘅篩選啦，亦都有嚴格嘅處理程序啊，咁先至可以生食嘅。咁呢個傳統嘅德國早餐咧，咁我就覺得個口感似吞拿魚蓉啦。咁你話會唔會再試咧？我覺得試一次就 OK 啦。咁嚟到第2日啦，我哋咧就首先就買咗張交通 day pass 先啦。咁因為全日都會周圍遊走噶啦，咁就買張 day pass 就抵啲嘅。咁同埋咧其實喺柏林嘅主要交通工具其實都真係搭地鐵啊或者 tram 嘅啫，所以其實都好方便嘅。同埋咧大家都記得買車飛啦。雖然我哋成個旅程都未俾人 check 過飛啦，咁但係即係有陣時真係咁唔好彩會俾人 check 飛噶嘛，所以大家都要做一個乖寶寶去買飛啦。咁都係記得啦，上車之前一定要將嗰張飛打卡先啦，咁樣先至係叫做有效嘅呢張飛。咁第2日嘅行程啦，我哋食完個早餐之後呢，我哋就第一站就去咗呢個博物館島嘅。咁呢個博物館島呢，就個名已經話咗俾你知啦，就係一個都算叫做島嘅物體啦。咁但係佢入邊呢已經有好多嘅博物館你可以去睇嘅。咁以我所知呢，其實佢係有啲 pass 可以
即係買張 pass 嘅話就可以入晒咁多個博物館嘅。咁但係呢，我哋就冇入過去其中一個嘅博物館嘅，因為呢，好似有一個係比較出名嘅博物館呢，咁啱我哋去嗰陣佢係裝修緊啊，咁所以呢，我哋都冇得入去睇啦。咁其他我哋就又唔係話好大興趣喎，所以最後都係冇入過去嘅，只係喺出邊行下兜個圈嘅啫。咁第二日嘅行程，我哋除咗博物館島之外啦，亦都去咗呢個布蘭登堡門啦，同埋附近一個猶太人紀念碑啊。咁就係一個墓園嘅設計啦，就係為咗紀念咧喺二戰時咧被殺害嘅猶太人嘅。嚟到第3日啦，咁呢一日呢，我哋就出發去慕尼黑啦。咁呢，我哋呢就要搭火車先去到慕尼黑嘅。咁搭火車嘅車程呢，大概係4個鐘，我記得印象中係都幾耐嘅。但係佢即係車入邊呢，其實都舒服嘅，所以都唔係話坐得好辛苦啦。咁同埋咧就提一提大家咧，就其實最好咧就要提早去買火車飛啦。咁其實咁樣買先會平啲嘅，因為都唔係話平嘅佢哋啲火車飛。咁去到慕尼黑之後咧，我哋落咗火車就去咗酒店度放低啲行李先啦。咁我哋今次住呢一間酒店咧，都係 service apartment 咁樣啦。佢係又有個廚房仔啦，跟住都係好非常之乾淨企理嘅。咁同埋咧，佢都有酒店嘅服務啦，亦都即係可以去樓下佢嘅 lobby 嗰度咧，可以飲佢啲咖啡、奶茶啊咁樣嘅。喺慕尼黑嘅第一餐呢，咁我哋就去咗咧酒店附近嘅一個 Beer Garden 啦。咁咧慕尼黑咧其實喺以前嚟講咧就係屬於巴伐利亞地區嘅，咁所以佢啲菜式咧同柏林係有少少唔同噶。佢呢度就係出名 Beer Garden 啦，就係你係大隻豬手、大杯啤酒咧，電視見到嗰啲就係咁樣嘅。咁你一入到去咧，坐低咗之後就即係嗌咗就係香腸啦、豬手啦，咁亦都會係一大杯1 lit 嘅啤酒啊。咁亦都嗌咗一個呢個好出名嘅 pretzel 啊，就係一個包啦，咁但係就灑咗好多鹽喺上邊嘅，鬆軟得嚟又煙韌。嚟到第4日啦，咁呢日嘅行程咧，亦都係我哋呢個德國之旅嘅重點行程嚟嘅。咁首先出發之前咧，我哋就買個早餐食下啦。咁喺德國佢哋嘅早餐咧，其實好多時都係食包嘅。咁我哋呢一日咧，其實就係去新天鵝堡嘅。咁咧，我哋就要搭火車啦，去到呢個庫森，再轉巴士嘅。咁我哋咧就買佢哋嘅 day ticket 啦。咁亦都係一 group 咁樣買咧，就會平啲嘅。咁我哋有3個人去啦，咁所以咧就係都幾經濟實惠嘅。咁由慕尼黑出發去庫森呢，咁就係我哋坐咗2個半鐘嘅火車啦。咁沿途有咩景色睇呢？咁係冇乜嘅，咁都係草原啦。咁去到庫森呢個小鎮呢，我係覺得係幾恬靜啦，亦都係幾悠閒嘅一個小鎮嚟嘅。咁本身庫森呢個小鎮呢，其實都值得嚟一嚟嘅。咁加上嗰日陽光非常之好啊，咁所以成個畫面都好靚啊。
咁不過呢，嗰陣時去呢，大家就要小心啲，係可能好熱啦，咁就呢，佢啲餐廳冇冷氣嘅，咁帶多啲水啦，咁去到亦都可以食下雪糕咁樣嘅。行完富森呢一個小鎮之後呢，我哋就搭巴士出發去新天鵝堡啦。咁呢個巴士呢，就之前買嘅車飛呢，就已經包咗噶啦。咁大概搭10分鐘左右呢，就去到山腳噶啦。咁我哋落咗車之後呢，就唔係即刻話行上山嘅，咁我哋就喺山腳度再行下先嘅。咁佢附近呢，就有一個阿爾卑斯湖啦。咁我哋行到過去嘅時候呢，就係都好靚嘅。咁同埋呢，都有一個高天鵝堡嘅，但係我哋就今次就冇去到呢個高天鵝堡啦。其實都只係遠望佢嘅啫，我哋都。咁想去新天鵝堡呢，就係有幾個方法啦。咁作為窮 L 嘅我哋呢，咁當然就係做步兵啦。咁就慢慢行上去，咁大概都係半個鐘內嘅話呢，都行到上去噶啦。咁未上去之前就講下點解新天鵝堡係咁出名啦。咁因為呢，佢就係以前呢巴伐利亞時期嘅一個國王起嘅行宮嚟嘅。咁就係相傳呢，你見到而家迪士尼嗰個城堡嗰個 logo 呢，其實相傳就係以佢作為原型嘅。咁而且上到去之後呢，你亦都可以睇翻附近嘅景色啊。咁所以呢，佢係即係佢嗰個熱門程度呢，比起高天鵝堡呢係犀利好多嘅。咁我哋上到去之後呢，就唔係第一時間入去嗰個新天鵝堡度參觀嘅。咁我哋就去咗附近嘅瑪麗安橋呢。咁嗰度呢係一個非常之熱門嘅地方嘅，就係你可以去一條橋嗰度呢，就係影翻呢個新天鵝堡嗰個樣啊。咁呢一個呢，簡直係呢 postcard 裏邊會出現嘅畫面啊，係非常之靚嘅。咁呢，但係條橋呢，就係我哋排嘅時候呢，都排咗大概可能20分鐘左右。因為佢咧係有人數限制嘅，咁同埋條橋咧都非常之高啊！大家位高又或者要用電話影嘅話咧，就小心啲啦。咁嚟到呢一個重點付費項目啦，就係入呢個新天鵝堡裏面參觀啦。咁呢一個嘅項目咧，你係要超前部署嘅，咁你就要提早要 book 定先，因為佢就會咧俾一個時間你特定嘅時間咧先可以入去睇嘅。咁入到去裏邊咧，佢有個類似導遊咁嘅嘢啦，咁就帶你周圍行啦。咁就係你拎住個收音機咁樣就聽佢講嘅。咁你當就係練下你嘅 listening啦。咁裏邊就冇得影相嘅，只係可能去到差唔多係最嬲尾嗰陣時咧，你嗰啲廚房位啊，啲窗口位咧就可以影下咁樣咯。咁總括而言咧，我覺得就係你去呢個新天鵝堡咧，瑪麗安橋嗰個位咧係一定要去嘅。但係入去個新天鵝堡度睇嘅話咧，我就覺得如果你冇呢個時間啊，冇呢個預算嘅話咧，就可以唔使嘅。嚟到第5日啦，咁呢一日咧，我哋主要都係喺市中心嗰度遊走啦。咁我哋咧都係做呢個乖寶寶，咁就買咗一張交通嘅 day pass 啦。咁其實基本上上到車之後咧，都唔使話要 show 俾個司機睇嘅，都冇乜人會 check 你飛嘅。咁我哋第一站咧就係去食個早餐先。咁我哋咧就揾到一間都歷史悠久嘅餐廳啦，咁就去試下佢哋當地嘅傳統早餐啦。咁咧我哋就嗌咗個冬甩啦，嗌咗一個類似油炸鬼咁樣嘅嘢嘅。咁食落咧都係好香口、好脆咁樣嘅，都幾好食噶。食完個早餐之後呢，咁隔離呢就係呢一個 market 啦。咁呢個 market 入邊呢，都係賣啲賣生果啊、賣花啊、賣袋啊，咩都有得賣嘅。咁同埋有pickles 賣嘅，係一條嘅醃青瓜啦，都見幾多人買嚟食嘅，但係我哋就冇買嚟試啦。
好啦，咁之後我哋都係喺市中心度周圍行啦。咁咧市中心裏邊咧就有啲event咁樣啦。咁基本上咧都係喺度飲飲食食啦，啲人其實係。咁其實我哋嗰日去咧，其實個天氣都非常之熱啊，係啊，非常之光猛啊。咁所以啲人咧其實都係喺附近，都係以飲啤酒消暑為主啊。好啦，跟住咧，我哋就當然要去一去呢一個LEGO 鋪頭度睇一睇啦。咁佢同其他啲地方嘅 LEGO 鋪頭都係一樣啊，都係有翻當地一啲建築啊，有翻當地啲特色啊。咁喺德國呢間又唔同咧，我哋就發現佢有一個行李牌咧，就真係德國先有啊，因為佢係一個啤酒妹咧，就拎住個嗰啲 pixel 咁樣。接住落嚟嗰啲行程咧，其實我哋都去不停嘅教堂裏邊咧進行呢個福音之旅啊。咁其實咧，只不過係因為天氣實在太熱啦，咁咧而周圍亦都冇冷氣喎。教堂咧其實就係最涼嘅一個地方，因為佢係用嗰啲石器咧，咁所以裏邊咧係即係隔熱隔得幾好，好涼快嘅。咁咧呢度啲教堂又好多喎，好似七仔咁緊有一間喺左近喎。咁於是我哋就成日入去啲教堂度避下暑啦，最緊要係唔收錢啊嘛。之後咧，我哋就去咗一條好出名嘅名店街啦，即係基本上你見到嗰啲奢侈品啊、錶啊、袋啊，都喺晒度啦。哇，仲有車添啊，一紮排開啊，幾犀利！咁去到差唔多5點嗰陣咧，我哋走翻去呢個瑪利亞廣場啊，咁就去睇呢個木偶報時鐘啊。咁每一日咧，佢都有特定嘅時間啦，咁咧就會有啲，咁就嗰啲木偶咧就會彈出嚟，咁就跟住啲音樂轉咁樣嘅。睇完呢個報時鐘之後呢，咁我哋就去食個靚飯先啦。咁嚟到呢個慕尼黑，當然我哋亦都係去呢一個皇家啤酒屋啊，又係 Beer Garden 啊，又係嗌豬手啊，又係嗌嗰啲包啊，跟住之後又當然最緊要就係啤酒啦。咁咧呢一個係鋪頭非常之出名啦，好大啦。咁我哋揾咗個靜靜地嘅角落坐低，咁唔代表呢間garden 咧就係個氣氛唔好喎。佢出邊咧係有啲樂隊咧喺度演奏嘅喎，咁啲人咧就出去喐下跳下咁樣。其實個氣氛係非常之好嘅。如果你中意熱鬧嘅話咧，就可以坐啲當旺啲嘅地方。去到第6日啦，咁呢一日咧係星期日嚟嘅，咁周圍咧好多嘢都係唔開嘅，百貨公司啊、超市啊咩都唔開嘅，咁所以咧我哋就嚟咗呢一個慕尼黑皇宮啦。咁佢嘅入場費咧就係10歐一個大人嘅。咁裏面睇嘅嘢咧就係以前嘅德國啊同呢個神聖羅馬帝國嗰陣時嗰個關係啊。咁裏面金碧輝煌啦，非常之大啦。我哋咁樣快行咧都行咗成1個零2個鐘啦。咁係一個消閒時間非常之好嘅地方。咁行完皇宮之後咧，又係冇嘢做啦，因為冇嘢開啦。咁我哋就去行下公園啦。咁我哋咧就去咗呢一個 English Garden 啦。
咁咧就發現到好多人去呢一度，應該係因為星期日真係冇嘢做啊，大家都去晒喺度消遣啊。咁咧大家都喺度游水啊、打波啊、曬下太陽咁樣嘅。咁晚餐呢，我哋又係去 Beer Garden 啦，去另一間嘅 Beer Garden。咁其實都係食嗰啲嘢嘅啫，都係飲啤酒啊、食豬手啊、食腸咁樣嘅。咁嚟到行程嘅最後一站呢，咁因為我哋仲有時間呢，咁我哋就一場嚟到德國啦，咁點都要去睇下 BMW 嘅一個展示廳啊。咁裏邊呢，佢哋係擺咗 BMW 嘅車啦、Mini 啦、勞斯萊斯啦。咁一入門口呢，就已經見到呢個好標誌性嘅，即係 BMW 大個 logo 嘅大樓啦。咁裏邊你會見到係有 BMW 啲新車啦、Mini 啦同埋勞斯萊斯啦，咁你亦都可以入去試下，坐下咁樣嘅。咁上面呢區就有啲客買咗車我嚟試車嘅。咁總結一下啦，咁我哋呢就係呢一個禮拜就去咗德國嘅柏林同慕尼黑呢兩個地方啦。咁兩個地方都各有各好啊，都係值得一去嘅。咁但係我哋自己本身就中意去慕尼黑多啲啦。咁因為其實新天鵝堡呢個地方真係加咗好多分啊，同埋又有啤酒豬手呢，亦都係加咗唔少分嘅。咁但係兩個地方都非常之值得去。好，今集就講住咁多先啦，下集再見，拜拜。鍾意睇嘅朋友記得 subscribe 同 like 啊！